高端嘅食材呢，往往係用最簡單嘅烹飪方式，追求原汁原味。廣東人都驚驚地嘅終極黑暗料理，你冇睇佢樣衰衰啊，成百幾蚊一斤嘅。嗱，禾蟲生前呢就係咁樣嘅，睇佢游嚟游去都幾得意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將佢擎乾水，搵一碟裝翻起身灑熱。打熱嘅目的呢係將佢爆漿，爆出嚟嘅漿係靚嘢嚟噶。等入邊啲蛋白爆晒之後呢，我哋再嚟蒸。佢就係咁樣一隻隻嚟爆，冇血嘅。而家我哋炒啲豬油，炒好啲豬油之後呢，放啲蒜頭同埋陳皮一齊落去再炒一下。好，上碟，胡椒粉灑多啲，去腥。再放啱先炒嘅豬油渣，將佢攪拌均勻。禾蟲呢相對嚟講就比較吃油啲，我哋放多啲豬油。水滾咗之後呢，我哋放落去蒸，用大火大概係蒸8分鐘度。蒸好之後呢，你可以煎嚟食或者係炸嚟食。最簡單嘅食法呢，就係而家咁樣，潑啲油就搞掂噶啦。如果係脾胃唔好、氣血唔好嘅朋友呢，一定要食多啲。清香鮮美，嫩滑可口。禾蟲呢，大家仲有咩食法噶？歡迎你評論區。小紅書